大家好，我係 Spider。咁咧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咧？因為小弟啱啱參加咗一個打坐課程啊，10日嘅喺大嶼山。咁咧就我發覺原來真係坐得時間耐咧，一般坐墊咧嗰啲有譬如有軟墊啊，或者裏面係一粒粒啊，或者即係啲佢會窩落去嗰種咧，我發覺我就真係唔知係咪年紀大啦，坐下坐下。嗰個pat pat 同埋嗰個背脊會有時好痛啊，因為佢一墜落去咧，倒力一扯咧就幾痛下。但我發覺咧，原來呢種蛋格咧，即係當你咁樣分一半嘅時候咧，坐上去咧，佢唔係好窩落去乜滯啊，即係佢比較挺身啲啊，唔知係咪叫做？咁我會咁樣坐咯。嗱，散盤又得，係嘛？單盤雙盤係嘛？即係我覺得會坐得耐，就算個零鐘啊、2個鐘啊，你唔會話呢度一墜落去咧，扯得個背脊同埋嗰個pat pat hip 位咁痛啊，咁咯。咁咧我呢個就我自己唔知係咪男仔啦，坐呢隻厚身啲，我就覺得好似幾舒服嘅。女仔咧，我或者女士，我建議佢咧，可能呢種矮身啲。但係其實我坐呢隻矮身啲，我自己一樣坐得好舒服喎。係啊，咁樣咯，咁樣嘅，咁樣坐。係啊，我覺得好舒服嘅坐得，可以坐時間耐啲咧，唔會話引致個背脊腰咁痛啊，hip 位嗰啲咁痛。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一個好好嘅禪修經驗，或者叫做打坐啊內觀嘅經驗啦。咁多謝晒大家，希望幫到大家啦，thank you。